城門水塘嘅小食亭。今日我哋行草城石澗。今日城門水塘超級大水啦，因為尋日落完一場大雨，又嚟到呢條橋啦。咁啊，今日係超級熱，以為落完雨今日唔熱，誰不知不是咯，好似唔係焗桑拿，嗰個叫做咩？芬蘭浴咁樣。咁而家我哋就一路上去，咁上咗啲樓梯級，就行呢條大路啦。又嚟到呢啲八半千層啦。半千層，我哋通常都會落去影相。今日唔啦，今日趕住追佢哋，下次啦。我哋落嚟睇八千層，非常之靚啊！呢個景色，放大啲先，哇，真係超級靚，好靚。嚟咧，真係好中意，好闊嘅草原啦，好大嘅水塘啦。嗱，呢條古道一路通落去，通翻落去下面梨木樹啊嗰啲。哦，係啊，可以做藥人，可以做紙，就係八千層啦。咁啊，睇下風景啦，好靚啊呢度，淨係行草城先可以經過呢度。草山流到城門水塘，好多呢啲八千層樹。頭先領隊話可以做藥引，又可以唔知做咩，唔記得咗添。好得意，咁多啲唔知咩喺個根嗰度，一路咁上去，好鬼高。哇，高到見底，好靚啊！似乎要過河，真係好靚。上次嚟都覺得好靚，今次嚟都係咁靚。我哋繼續要過河嘅，落下啲牛牛，近距離。真係覺得你哋好可愛啊！突然間嚟咗兩隻瘦牛，比較瘦啲嘅呢兩隻，真係好可憐。而家我哋就睇完、欣賞完咁美麗嘅景色，牛牛草地八千層。咁而家我哋就去緊草城石澗。好，呢條就係草城啦。咁我都未行過呢一橛，上次我都行中間。係有啲線嘅，濕滑嘅啲石頭，不過好多水。嚟到呢度啦，個水流都好靚。唉，等陣影下呢個瀑布，咁耐都冇見過一條瀑布，呢個都算多水㗎啦。頭一橛嚇，呢個叫下游，係非常不容易行，佢好多碎石啦，又好濕滑啦，完全唔似大城。大城係好大嚿石，好乾爽，好容易跳躍。咁呢度就唔得嘅，亦都冇乜景色。睇下一陣中游會唔會好啲？呢度咧有一棟好靚嘅牆，好多叫做咩啊 fungus， 唔記得中文叫做乜嘢，我哋覺得好靚，喺度影相。我哋已經甩咗大隊啦，佢哋喺前邊。咁呢度有個瀑布啦，都
超級靚，好亞馬遜河嘅感覺，好原始森林，好多樹葉啦、流水啦、淺嘅流水啦，咁一路咁樣流返落去，跟住行到嚟呢度啦，有個好靚嘅瀑布，你睇下，我就諗住影佢嘅。好靚啊！呢個瀑布，減少少光先，係啦，咁樣會靚啲。我哋掛住影相，大隊又住，我哋又唔知，我哋一直向前行，結果就甩咗大隊。有位美少女亦都跟住我哋。好靚啊！瀑布。我哋而家嚟間啦，都係有啲理氣嘅。呢個瀑布好靚，嚟到呢度，連續有幾個瀑布㗎呢度，有啲攰添。嚟到呢個瀑布非常之靚啦，可能啱落完大雨啦，啲水都好猛嘅。嚟到呢個窿窿嗰度，我都嚟過啦。我哋行錯咗路就甩咗大隊，有一個女孩子又甩咗我哋，因為佢有自己嘅方法去行。點樣行下，我哋就走甩咗佢。希望佢真係冇事，都好擔心佢。因為有啲擔心嗰位美少女，就決定去揾領隊，同佢打聲招呼。咁原本嘅行程就係設計去美林嘅，我哋就決定去美林。喺呢度呢，換對襪先，比較乾爽啲。又見到幾隻牛牛，又同我哋 say hello。影相係嗰啲嘢食啊，因為牛嘢啊。仲遇到一位 model 嘅猴子喺度任人哋影相。咁嗰班遊客都逗得佢好平靜，好開心，冇騷擾佢嘅。嚟到呢度呢，我哋而家行緊去沙田。呢瀑布咁鬼長，咁鬼多水，我都唔知咩瀑布，我未見過。而家呢，我哋一路沿住個水塘，就希望追到剛剛佢哋。佢哋分咗兩批，一批去美林，一批就翻返去荃灣。入邊呢，有人喺度打卡，着得好鬼靚。終於就撞返幾位去美林嘅朋友，先知道原嚟佢哋行幼園全部都俾風針，起碼都1、2針。呢位師兄就慘啲，起碼有6針，都好痛，搽咗藥膏。而家呢，我哋行緊衛奕信徑啦，就喺嗰個水塘嗰度，應該係去轉主壩嗰度。我都開心嘅，揾翻佢哋。頭先係失散咗嘅。睇睇個水塘啦，好靚嘅景色啦，風景真係超級靚，就係條草城石澗一路咁樣。我哋頭先冇行過嚟，係咪好鬼美麗呢？行嗰個水塘行到好悶喎，咁而家行上路，行上路。呢個位睇嘅水塘真係無敵啊！
又有島，又有船，又有山，哇！又有遠景。佢哋猛講大壩，我唔知道咩地方。哦，當然我都嚟過啊。哦，OK，師兄頭先介紹左邊係下城水塘，幾得意喎！真係，其實真係嚟過，不過一時諗唔起主壩係啲乜嘢，咁然之後又望翻過嚟咁樣。大雨啊！而家超級大雨，我哋差唔多行到梨木樹。頭先我睇到雀仔想影佢飛走咗，喺度避雨啊雀仔。跟住我哋梗係去飲茶啦，人少少，領隊仲好客氣請我哋添，真係非常多謝啦。原嚟啲地方係可以去完再去。如果天氣唔一樣，睇嘅景色又唔一樣。天氣好嗰時，又好似唔同嘅感覺。原嚟2023年華岳已經同我去過，我都唔記得咗。舊年本草又同我去過，咁所以總共去咗3次啦。